大家好，到咗六合彩嘅時間。今日係4月10號星期四，由我羅雪賢同大家主持第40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我哋首先睇睇投注總額。今期嘅投注總額總共係有4487萬。由於上一期嘅頭獎冇人中，所以係有累積多寶獎金800萬。而投注總額嘅15%，亦即係670萬，將會撥入獎券基金作為社會福利用途。喺攪珠之前，先同大家介紹下今晚兩位監場嘉賓，佢哋分別係梁家區 BBS 太平紳士，同埋獎券基金受惠機構之一嘅代表，元朗大會堂管理委員會主席黃就添先生。歡迎晒兩位，介紹一下受惠機構啊！元朗大會堂投入服務已逾50年，服務拓展至今有8個服務單位，而元朗區綜合服務大樓已於2019年9月啟用，為居民提供青少年、學前兒童課餘託管、長者、家庭、傷健、少數族裔、新移民、就業支援、義工訓練等服務，同時配合政府政策策劃嘅小組及社區發展服務，加強居民社區教育、公民責任意識，鼓勵居民發揮助人自助精神，令元朗成為一個更安穩、進步及和諧嘅社區。詳情可以瀏覽該會嘅網頁，或者致電24767771查詢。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即將會舉行，大家電視機熒光幕會見到一部六合彩嘅攪珠機，1至49號嘅彩色號碼球已經由下至上、左至右順序排列好，我哋即刻開始第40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今晚第一個攪出嚟嘅號碼26號 ，the first draw number is 26。第二個攪出嚟嘅號碼係35號 ，the second draw number is 35。第三個攪出嚟嘅號碼係32號 ，third draw number is 32。第四個攪出嚟嘅號碼22號 ，fourth draw number is 22。第五個攪出嚟嘅號碼23號 ，fifth draw number is 23。第六個攪出嚟嘅號碼11號 ，sixth draw number is 11。最後一個攪出嚟嘅特別號碼2號 ，the extra number is 2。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等我同大家重複一次啊，分別有11號、22號、23號、